Example 1嗱，我哋咧就從概念得知，由全部求部分咧就係用乘，所以調翻轉頭，從部分求全部咧就會用除啦。先睇下題目先 ，highlight 翻我哋嘅 keyword。首先，我哋呢個500 English books 係咪 total 咧？嗱，應該就唔關事嘅，因為咧佢只係講緊我哋嘅 English books 嘅啫，佢仲有另一堆咧叫做 Japanese books。咁所以咧，當我哋審視呢個題目嘅時間，我哋有 English books， 亦都有我哋嘅 Japanese books。呢個佔40%，而 Japanese book 係60%。但係40%亦都係對應緊實際數目500啊。咁所以當你揾翻全部嘅時間，我哋就需要用到我哋嘅除法啦。好 A part， 我哋先要揾翻我哋嘅 total number。咁我哋就可以立算式 A part total number of books 等於500除40%。咁啊，試下撳下計數機啦，我哋可以撳500除一個40/100嘅份數，答案咧就係1250。咁你可能會問啦，喂，咁我可唔可以用翻第二個方法？喂，不如我就做翻乘法，但係我就用 let sentence 啦 ，let it be total number of books。因為我知道，如果由總數乘翻我哋嘅 percentage， 應該就會等於部分所佔嘅500啊嘛。好啦，要 solve 呢個 equation 唔難 solve 嘅，將佢轉翻做一個 fraction。掉過去，我哋都會計到咧 x 係1250嘅，咁所以其實咧兩個方法都可以嘅，咁啊同學自己揀一個合理嘅方法啦。好啦，我而家咧知道總數咧係1250本啦，點樣揾翻剩翻嘅 Japanese 咧？咁我估都容易理解啦，將 total 扣翻走500就已經係答案啦。所以 part B 我哋就可以寫 required number 就係總數1250減 English books 嘅500，咁所以咧就係750。